歡迎大家嚟到今期嘅 video，我係星月。咁大家其實咧就唔使覺得奇怪嘅。點解我叫星月咧？咁就係發生喺今日咧做完功課之後，當然有粒 fly 啦，咁就無意中諗到呢一個嘅名啦。咁就所以就以後就會叫自己星月噶啦。但係個頻道名咧都會繼續叫做 Mr. Like Dolly 嘅，就係咁啦。只係我拍片嘅時候稱自己為星月啦。如果到時真係要改名，我先會改翻呢個名叫做即係個頻道名叫做星月啦。不過暫時就唔會改嘅。咁今日就要講翻400人訂閱活動啦。咁我今日終於夠400人訂閱啦，好嘢！好啦，我知我好低能啦，專登 cut 片然後拍手，咁就慶下見諒啦。今日過度興奮啦，因為有400人訂閱啦。咁其實咧，我喺 YouTube 嘅目標咧就係400人訂閱啦。今日咧就係講翻400人訂閱活動嘅，咁就決定咗係咩啦。咁就會上翻 YouTube 俾大家睇睇嘅，大家等我一陣啦。咁咧就係呢一度嘅，咁呢個就係我頻道啦。咁我撳翻入我嘅影片咧，跟住咧就見到400人訂閱啊，好嘢！係啦，咁就係之前咧呢一段嘅 video 咧就講咗呢3句係我講嘅嘢啦，呢3句啦。咁我就話會喺400人訂閱嘅時候公佈結果嘅。咁今日就400人訂啦，所以公佈結果嘅。就跟住就講咗啦，唔會抽獎啦，因為唔想俾電話太多人啦，同埋我缺金嘅，係啦，缺金關係，所以就唔會抽獎啦，sorry 嘅。咁就唔好意思啦。跟住咧想我抽獎嘅觀眾咧，咁就唔好意思啦，唔好意思，真係唔好意思，認真。咁係啦，咁就決定咗你叫我做啦。咁點解咧？咁咧由於咧你叫我做勁多人啦，咁首先咧就有6喵叫我做啦，多多咪大愛啦，跟住就 Mr. Squishy 啦，跟住就赤仔啦，跟住就 Locoy 啊，跟住就呢個Timmy。都算啦，唔讀啦，讀錯咗又俾人打啦。咁就係呢一個啦，跟住就係Miss 風啦，咁就係呢一度嘅。咁咧就有一個人叫我搞 Q&A 啦，因為咧係冇人叫我搞 Q&A 嘅關係啦，所以咧我就搞你叫我做嘅會，因為你叫我做嘅比較多人啦。咁而有啲人咧話抽獎嘅咧，咁我就唔會理噶啦，因為都講咗啦，唔使俾你電話太多人啦，同埋缺金冇錯。咁咧就要拍你叫我做啦，咁就唔知大家中唔中意啦。咁希望大家會去翻呢段 video 下面去留翻言，咁就我會收集問題啦。等到適當嘅時候咧就會拍噶啦。咁希望大家咧就唔好就要大家唔好留啲即係要出街啦，同埋太過分嘅問題嗰啲咯，即係同埋我唔會 show 樣啦，只會 show 個身啦，或者照影翻平時我鏡頭咁樣嘅，咁就係啦。咁希望大家中意呢段嘅 video 啦。咁如果你中意嘅話咧，就可以喺呢段嘅 video 下面撳翻個 like 啦，同埋訂閱我嘅。咁好啦，下段 video 再見，拜拜。